呢個餐廳咧，我哋係 book 咗1個禮拜，咁佢每一日咧限量得50份嘅啫。咁啊，我哋約咗12點半，所以而家要呢個。呢招啊！晏晝咧就2個套餐嘅，一個就係1390啦，另一個咧就係3300嘅。咁佢就係多咗壽司麵同埋天婦羅嘅。我哋每樣嗌一個嚟試下。即係招開細我哋講先啦。有壽司麵啦，有呢個魚生片啦。咁啊，另外呢一個咧都係同你一樣嘅，就係有一個洋葱，再加埋啲肉碎啦。咁啊，另外下飯菜啦，呢個麵線湯啦，同埋有一個米。咁我呢一個套餐個米咧，就係用23種米，同埋有粟米去煮成嘅。佢啱啱未賣啦，就仲有一個天婦羅嘅洋葱。哇！佢呢個係寫住係淡路島嘅洋葱嚟㗎。淡路島嘅洋葱咧係好甜同埋唔辣口嘅，因為淡路島嘅洋葱咧係熟成嘅洋葱，咁咧係可以講係全世界最好食嘅洋葱就係淡路島嘅洋葱。お疲れ。幾多錢咧？4690yen。